葵涌中心。今日咧就行昆棚徑部分。咁而家我嘅位置就喺度，咁我哋咧就行呢個昆棚徑部分。咁我哋而家就行去呢個葵新南路。咁我而家嗰個 GPX 咧就係昆棚徑全段啦。咁點樣揾呢？咁就打開呢個戶外助手，就撳深圳，之後咧就撳呢個線路，咁就撳呢個3徑加3線交流徑咧，咁就睇到。另外咧就昆棚徑全段呢度，咁就亦都可以嘅。葵新南路。咁戶外助手嗰條路咧，基本上都可以話係官方徑嚟㗎啦。咁就而家就去睇睇。而家行緊嘅深葵路，咁啊行人路都冇啊，所以就自求多福。終於揾到路牌啦！利碧山，我哋行緊昆棚徑15段。咁以下位置就喺呢度。好，見到呢個牌咧就轉右，寫住利碧山。危險區的通道。駁返石屎級路。前面就係利碧山。咁而家都見到我哋係順住呢條路線走，嚟到呢個位啦。繼續行呢個昆棚徑15段。開始經山路。你小頂那裡還有個大頂。大頂利碧山呢條路真係斜。揾到個地圖，咁我哋咧就頭先就喺呢邊葵涌中心就落巴士，然後咧就行到嚟呢度，跟住就上到嚟而家呢度啦。咁我哋沿住昆棚徑行啦，見到呢個建築物咧就係利碧山山頂啦。好，呢個咧就係關鍵嘅三叉位啦。咁就頭先我哋喺利碧山行過嚟啦，金龜村喺右手邊啦，然後咧我哋去昆棚徑14段嘅。咁呢個地圖都好清楚㗎啦。咁我哋而家喺呢個位，我哋頭先都係沿住昆棚徑咧就咁樣行上嚟嘅，行到呢度金龜村咧。如果你行過去咧，其實咧就係需要你行屈翻上嚟呢度嘅，咁就會途經三水線，咁就都係一條出色嘅路線，非常之難行嘅路。咁但係我哋而家咧就都係昆棚徑北翻去馬亂山，因為我想喺地鐵站走。呢一部分就要游繩嘅，而家去緊赤崗水庫。而家位置咁都係跟住呢條官方路線行。
見到呢個牌咧就開始落山啦，去返左邊遠處水庫嗰度。好，嚟到呢個位就昆棚徑14段，我哋頭先行緊嗰度啦。羅氏大屋咧就嗰邊可以出返馬亂山，即係出入口咧就係屏山方向嘅，嗰度可以走先嘅。咁呢個就係我哋頭先落山嘅其中一個方向。咁呢度啲路咧就唔係正規郊遊徑嘅，但係都係官方路徑嘅其中一段啦。咁大家就建議都係睇戶外助手啦，因為啲路咧就都幾多分叉，同埋好有啲密嘅。咁就呢個就大家留意啊。好，出返嚟大路，咁就之後啲路咧就會易行好多噶啦。咁就因為馬亂山啲路咧就本身都係有馬路多啲。好，咁就而家我哋想去返大梅山方向嘅，亦都可以選擇喺北門嗰度走。咁出返大馬路，相信呢啲路都唔陌生噶啦，咁就可以睇百度地圖啊等等。咁我哋咧就脫離咗呢個昆棚徑噶啦，昆棚徑就都係有顏色嗰部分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希望用最快速度咧就去到地鐵站小梅沙又或者大梅沙嗰邊。咁我哋就完成今日嘅行程。呢度就係羅氏宗祠。咁就而家用最快時間去返小梅沙，前面就係小梅沙。咁就相對大梅沙咧，小梅沙就仲開發中。小梅沙海洋世界，前面係美高梅。小梅沙站終點，今日咧就行咗差唔多25公里。如果大家有咩問題，歡迎喺下邊留言，同埋咧希望大家咧就subscribe 我 channel，拜拜。